哎，大哥大哥，廣州人喺洛杉磯啊，今晚咧就係、是、已經係凌晨嘅1:30，今日咧就係、是、已經係禮拜五啦。咁我上一輯視頻咧，點解咧大家睇唔到咧？話有人喺我下邊留言咧，就話：，誒，你唔睇下你嘅視頻點解喐唔到嘅？其實咧，點解喐唔到咧？因為上一輯視頻咧，我就講咗一下咧。美國的疫情很嚴重，所以咧就係、是、通唔過呢個審核，所以佢咪乾脆咪定咗喺度咯。所以咧，我講過，即係全世界，即係你要去拍視頻嘅話咧，有啲敏感嘅嘢咧，都係唔好隨便講，因為邊個都唔歡迎講敏感嗰啲説話嘅。所以大家要咩？咁同樣係喺大陸，如果你係拍視頻嘅話咧，咁如果你講到即係你中國大陸嗰啲嘢啊，都係唔受歡迎嘅。咁所以你處喺咩國家都好，喺咩當地都好，咁如果你講當地嘅唔好咧，係絕對唔受歡迎嚇。所以呢樣嘢咧，咁大家如果唔係拍視頻啊，唔係做好似我哋啲自媒體人咁樣咧，你哋係根本係唔知道其中嘅奧妙嘅，啊，所以係咁樣嘅。所以上個輯視頻咧，我係拍咗15分鐘，但係咧就個輯視頻今日我睇翻起嚟一樣係定住喺度嘅，冇辦法就係咁樣。所以今晚咧我就講其他話題啦，就係、是。可以講今日星期五啦，咁而家已經係1:30啦。咁星期五嘅晚上咧，8:00咧，咁我同樣咧都係會出車噶，咁又會去幾日外邊，即係橫跨整個美國啦。咁一個月咧跑4趟，可以咁講，就真係成個美國都任我跑啦。咁之後做大卡車跑長途啊，你就呢個工作性質咧，可以成個美國跑。咁做其他嘢嚟講咧，即係比如以前我做按摩啦，咁樣就係喺洛杉磯。咁你知啊，車嚟講啊，即係開車嚟講啊，就係、是、全美國跑嘅。咁我跑嘅路線咧，當然係喺紐約嗰邊啦，仲有華盛頓嗰邊啦，咁。其他地方咧，我就冇去嘅，譬如係西雅圖呢邊啦，西雅圖呢邊冇去到，啊呢邊少啲，啊咁我以前跟一個主教講咧，佢跑咗20年嘅美國啦，咁佢跑過死亡公路，即係拉斯維加斯嗰一條即係無人區嘅公路咯，咁。但係而家大部分都唔會跑呢路噶啦，咁我去華盛頓啦，咁喺美國嚟講咧，其實咧好多路段嚟講咧都係大同小異嚇，冇咩話好特別。就你睇到，即係你睇到嘅嗰啲鄉村咧比較乾淨，因為人比較少，咁好多咧即係你生產糧食啊或者咩都係佢哋係一個機械化嘅。就唔同中國比較即係農村方面啊，就比較邋遢啲啦。咁樣即係喺美國嚟講咧，就比較乾淨啲。但係咧，如果你係揸車經過即係養牛場，就好臭咯。即係逢親你係畜牧場啊，經過呢啲咁嘅養豬啊、養牛啊、養雞啊呢啲。公路嚟講咧，就成條公路好臭嘅。咁如果你喺嗰度住嘅話咧，可能你就聞慣咗冇問題咯。咁我哋喺車上咧，如果有時我哋抽煙嘅，打個窗好臭嘅，所以就快脆關窗就係咁。咁翻到屋企，咁因為。又冇茶飲啦，即係話冇酒樓飲茶。咁我哋廣東人啊，中意飲茶啊嘛。咁呢啲娛樂都冇咗噶啦。咁今日下晝咧，我又出去啦。出去我諗住去啊
當地的華人買啲茶葉，結果冇開到門。咁嗰時係六點半，咁係咪而家呢啲咁嘅即係商場啊？呢啲咁嘅嘢都提早即係提早合落班咯。咁所以買唔到，買唔到。所以呢，琴晚我又飲啤酒，飲咗三瓶。今晚咧又係即係又係買咗啲即係百威啤酒啦，百威啤酒啊！咁飲完咧就今日咧就係即係又會出去咯。咁一個禮拜我都會接近四日半到五日出車，下期休兩日，咁飲下啤酒咯。咁有啲朋友勸我咧就冇飲啤酒。因為飲啤酒咧就係好濕嘅，好濕重，特別男人咯，濕重唔係好好嚇，容易瞌眼瞓。咁呢兩日咧有啲事放肆，咁飲下咯，咁樣飲下咯。咁再次咧就係祝大家咧就係身體健康。咁睇我嘅視頻嘅人咧。咁有啲識得我嘅，咁有啲唔識得嘅，咁我又講粵語啦。我都係中意即係粵語嘅，即係講粵語啊。咁其實我嗰個 LA 小 Peter 咧，嗰個國語版咧，而家我好少更新嘅。咁如果有興趣嘅，又可以喺嗰度訂閱我啊，或者喺呢個頻道又可以訂閱我啊。咁即其實我哋喺美國，咁我又中意拍視頻咯。咁我又拍視頻嚟講咧，咁我都係車天車地啊，就冇咩話特別嘅話題要講，即係生活好隨意嘅事情。咁如果大家聽我好隨意嘅説話嘅話，咁我喺呢度嘢多謝。咁冇咩好特別，咁我只能夠講話我開大卡車嚟講咧，咁正常，即係而家我都係即係比較適應咗，即係適應咗冇咁眼瞓，冇咁眼瞓。即係可以。特別有時，而家我咪即係冇話每一個班我都會上夜班，有時我上下早班，有時上下夜班咁對調咧，咁樣咧就係舒服好多啦。咁之前我喺嗰個公司嚟講咧，日日上夜班咧，咁的確係好傷噶。咁而家我喺呢個公司做嘅話咧，咁輪住嚟咯。去的時候咧，我就上翻早班，唔係去嘅時候我係上早班，翻嚟嘅時候我上夜班咯。咁大家開十個鐘頭啊！另外今次咧都諗住帶啲飯咯，帶啲飯去。今晚咧我都有魚啊，有菜啊，有雞啊，有啤酒。揾啲魚啊，幾好！平時我就唔係好食魚嘅，不過今晚試下啦咁樣。而家雖然話1:40，不過對於我哋啲開車嘅人嚟講咧，已經習以為常啦。你睇下，有時我出去啊，開下夜班，有時開下早班咁樣。咁如果有啲即係我要知道有啲人咧想開大卡車嘅咁你不妨可以報名咯。咁如果你能夠開到大卡車嚟講咧，都係好事咯。仲係嗰句話，最緊要你開唔開到咯。如果你開車係瞓唔到覺嘅話咧，咁你真係冇辦法開到。有人開咗成一個幾月啊，都係咁眼瞓。不過我
我就收貴啲，就冇乜問題。咁我而家咧就開車嘅時候咧，我都係飲咖啡。今次我帶啲茶葉，我就唔飲嗰啲咩類似紅牛嗰啲，即係紅牛嗰啲飲料啊。因為紅牛嗰啲飲料嚟講咧，啲傻仔水飲咗之後興奮，但係好快你就好有啲情緒低落，反而唔舒服。唔係嘛，咁粗咯！我啱啱飲咗之後，一啲啤酒倒落我身嗰度。啊，今日咧就係7月嘅17號啦，17號。時間即係過得好快喎，7月份。今日係鼠年喎，鼠年。咁你睇咁快7月份啦，又好快中秋節啊！國慶節啊，仲有即係登山啦，嗰個重陽節啦，啊，仲有好多節啊。咁啊，仲有咧就係、是、啊，我呢個視頻咧，我都會發俾阿星睇啊，阿星啊，阿錦啦，啊，反正識得我嘅。當然講嘅要識聽粵語先得啊！咁阿星咧，今日咧，即係我部車嗰個排氣啊，即係喺美國嚟講咧，啲汽車嚟講咧，就要2年咧，就係即係驗一次。咁呢部車唔得，咁今日咧我就去阿星打電話約阿星。去阿勝屋企，咁阿勝屋企離我咧大概係13分鐘，即係6英里，好近啊！勝啊，你屋企好近，去呢度好方便。咁今晚阿勝哥咧又飲紅酒啦，咁我睇到佢飲紅酒，我亦流口水啦，所以我今晚出去即係買啤酒。我除咗招係睇阿勝啊，又飲酒，我又扯條筋嘅啫嚇，就係咁啦。咁後嚟晚上我又打電話俾阿勝哥你咧，咁睇你好似又冇嗨喎，你話飲一杯啊有節制喎，因為聽日即係要開車啊嘛。咁我今晚係飲2瓶啦。我再開下，你哋三間啦。咁大陸嗰邊嘅時間而家咧就係5點鐘嘅咯，下晝即係下晝5點鐘啦。我呢個頻道嚟講，啊，擁等啊係比較少啲。擁等比較少啲，係嘛？先153個訂閱，不過我都好滿足啦，153係嘛？能夠聽到粵語嘅人聽我講啊嘛。咁 LAC Beta 嗰度個頻道你都有3000幾，咁我自己都好少，我自己好少睇翻自己 LAC Beta 啊，嗰個國語嘅，乜國語？因為那個國語版來說就不同我這個 LAC Beta 不同我這個睿異世紀，即是說這些東西就是叫做即是很無厘頭的東西，即是反正是囉囉嗦嗦、日頭就日頭就是說談天說地，夜晚就是午夜彈琴。今次來說我又買了台機啦，就係、是、三星嘅十啊。當然而家咧，而家出到好先進啊！今年我係呢台機係10年，咁呢台機我就係捆綁機嚟嘅 AT&T， 不過網比較快，
咁我係包月嘅，包包嗰啲咁嘅網網絡，即係無限上網啦。唔知係唔係啊？其實應該就唔會無限上網嘅，佢係俾咗好似幾多G俾你，不過都夠用啦。咁幾好用啊！咁我都覺得幾好，即係特別你出去跑長途啊，咁好多時候有時要聽下故仔啊，或者即係邊開車啊邊聽下新聞啊咁樣，咁可唔可以即係話開車嘅過程中可以聽下新聞？落班嘅時候你絕對瞓喺嗰部車嗰張牀嗰度咧，就絕對係即係冇心機睇，因為點解咧？你睇得嚟，咁你嘥時間，咁你如果你唔瞓覺嘅話咧，你好難即係開車噶，所以咧。在個十個鐘頭開車的過程中咧，咁樣咧就係、是可以聽下新聞，聽下新聞。我因為咧就聽新聞嚟講咧，你要戴住耳機嘛。咁當然咧，汽車上有收音機嘅，但係嗰啲係英文台，英文台我又唔知佢講啲乜。好，飲杯酒先。你睇今晚我幾啰嗦，咁你傾可能從傾偈到而家，可能都已經傾到成十分鐘啊，都仲係咁啰啰嗦嗦，係嘛？所以好多人咧就睇我視頻可能話：啊呢個死啰嗦佬啊，口水多過茶啊，不停咁講，又唔知佢講啲乜柒嘢。咁喺呢度咧就係啲抱歉啊。咁所以。即係我啊，中意做拍視頻啦，咁所以好多時候咧，我冇嘢就揾嘢講，冇嘢就揾嘢講，冇嘢揾嘢講，就係咁啊。如果最緊要對我呢、這個對我頻道有興趣嘅話咧，有時間咧咪當我鳩噏，係咪鳩噏就係咁啊？啊，所以叫廣州人咧就係喺洛杉磯。在洛杉磯的生活就是這樣的了，家裡的生活就是這樣的了。其實我以前都說過嘛，有這麼多正經事說的嗎？沒什麼啦，都是囉囉嗦嗦，人生就是囉囉嗦嗦，人生就是點點滴滴，即是等於每一天煮飯煮菜重重複複，就是這樣。你說想覺得精彩，其實就算哪怕點精彩，你日日去旅遊啊，全世界到處跑，你跑得多啦，你也覺得世界上也不過如此，也冇咩特別，而且好疲勞。咁先頭我亦講過，即係成個美國跑啦嘛，咁好多景色都係好一般嘅咋，只係你未去過，你又唔知道。但當你去過之後咧，你發現其實也不過如此嘅啫嘛，千篇一律，藍天白雲就係咁簡單啊！呢瓶啤酒咧，我都係啱啱開嘅，但係問題咧，你話如果我飲曬呢瓶啤酒，不停咁講咧，可能大家聽到咧，可能啊～煩到死啦！哎呀，你個死嘢咁緊啊！飲飲飲要邊飲啤酒？講成個鐘頭嘅廢話，咁可能大家可能話：唉，唔想聽佢啦！呢個死嘢廢話連篇，講嗰啲嘢，唔知講乜柒，屌你乜啲時間啊！我邊有咁多時間聽呢個人講廢話咁啊？可能大家可能會唔會有呢啲咁嘅想，即係咁嘅想法？咁肯定係啦咁啊！所以其實。廢話就廢話啦，就冇法。所以聽我呢個頻道嘅人咧，就覺得好廢話。生活就係咁樣噶啦，平淡嘅生活啊，廢話就係生活上一部分啊，生活上一部分。我其實咧，我以往嚟講咧，我唔係好中意煲電話粥嘅，我唔中意聽電話。但係今次開車嚟講咧，
就因為有時攰攰地需要傾下電話粥，咁而家先開始，即係開車嘅時候就會打電話傾傾偈。咁我都買咗啲藍牙耳機嘅，藍牙耳機嚟睇，藍牙耳機，嗱啲藍牙耳機。我呢就是除了相機電器產品最多，所以現在有什麼用呢？現在看多少鐘，哇，不知不覺差不多兩點鐘了，那就今晚你就先聊到這麼多，那可能我會一陣間會休息一瞓瞓下晝噶啦，咁基本上，就即係要下個禮拜翻嚟先可以幫大家咧，好似繼續咧就係無釐頭嘅吹水咯。如果大家有興趣聽我吹水嘅，咁就等我下個禮拜揸車翻嚟之後咧，繼續咁樣無釐頭嘅吹水，啊，好啦，咁祝大家，我而家叫喺呢度叫晚安啦。如果係大陸嘅朋友咧，就係、祝大家有一個愉快嘅晚上。OK， 多謝大家聽我吹水，多謝，好，拜拜。